嗱，有一個功能咧，我諗咧你哋一定要注意啦。我而家就用緊 iPhone 17啦，去教你哋點樣可以利用呢個嘅好有用嘅功能。仲未撳 subscribe 快撳 subscribe 啦。咁我而家就即將開始啦。咁咧呢一個咧就係 video 啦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會用一個 video 咧去拍呢條片嘅。咁呢 video 咧即係影片啦，去到控制中心，總之你開咗個相機去到 video 就即刻拉落嚟。你會見到上邊呢一度咧有一個咧綠色嘅燈喺呢一度嘅，咁我哋咧就而家就撳一撳佢先。你會見到咧有幾個選擇喺度，咁呢個選擇係乜嘢咧？有個叫做 auto 啦，即係自動啦；有一個咧就係隔聲嘅。咁我而家就俾你聽一聽呢個咧其實有咩分別？咁其實如果咧你哋開咗呢一個嘅話咧，個分別其實真係好大嘅，就係一個自動啦，一個咧就係幫你隔聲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就示範俾你睇一睇啦。咁應該咧，你就聽到我後邊呢度有啲聲嘅。咁呢啲係咩聲咧？呢啲就雜聲啦。因為咧，我而家就用緊自動去拍呢條片嘅。咁啊，自動嘅話咧，咁佢就減到啲聲咯。咁你聽到後邊好多啲雜聲啊，好多如此類推嘅。咁我而家呢度試下咧，就開一個咧就隔聲嘅。嗱，呢個咧就隔咗啲聲啦，咁變咗咧而家後邊背景啲聲咧你就聽唔到啦。咁啊同埋咧我而家咧講嘢咧就清楚好多，因為咧就 focus 即係只係聽到我個聲 focus 我把聲，但係咧後邊個背景聲咧你就聽唔到啦，係好好多嘅。咁咧呢個咧係 work 嘅，因為我而家咧完全冇咪啦，你見到冇咪啦，咁但係咧啲聲咧係 pick up 得幾好嘅，呢個咧就有分別啦。咁你聽完之後嘅話咧，係咪好大分別咧？所以記住每一次咧，如果你真係覺得，譬如話你出邊啊好多啲雜聲嘅話，記住開咗個 video 啦，開咗個 video 之後咧就冇出去咯喎。喺呢個右手邊拉落嚟，你會見到咧有個綠色燈嘅。呢個綠色燈咧，你咁一撳佢，咁變咗咧你就發現到咧有呢個畫面出嚟嘅。你係可以去自動啦，有時自動 OK 㗎，因為如果你拍嗰啲 vlog 咧，有啲自動嘅聲，有啲雜聲咧，其實係好嘅。如果你唔要雜聲，係真係要聽自己嘅聲嘅話，咁你就去隔音啦 ，voice isolation。咁變咗咧，就錄嗰啲聲咧，你都會聽到咧係好好多嘅。咁其實咧下邊就有幾個啦，但我係唔會用嘅。OK， 一個 standard 啦，一個 voice isolation 啦，一個 automatic 嘅自動啦。咁同埋呢一個嘅隔聲嘅，咁希望呢集幫到你啦，撳 subscribe 啦，咁多謝啦，希望下一集再見到你，拜拜。